Hello，大家好，毛毛。今日咧帶大家去食清湯羊肉煲啊！我認為係全廣州最好食嘅清湯羊嚟㗎。好，我哋依家響寶崗大道同南華中路嘅交界，咁呢間呢就係光明大戲院啦。應該咧就有好多老廣都知道呢間戲院啦。咁我哋要食嘅店呢，就響轉過嚟嘅呢個位置，往前行幾步就到啦。光明清湯羊，咁佢最近嘅地鐵站呢係2號線市怡公站 D 出口，或者係8號線地鐵同福西路站 A 出口，咁都係步行1.2公里嘅。又或者咧可以打車過嚟，北京路步行街打車過嚟咧都係13蚊左右咋。光明清湯羊咧每日係分2個時段營業嘅，每年咧亦都淨係營業半年嘅咋，就係9月到3月。要嚟食嘅話就一定要注意啊，唔係全年營業㗎。中午11點開始，同埋下晝5點鐘開始。呢個咧就大廳啦，由6人台到4人台。雖然大廳好大，而且有唔少人坐緊啦，但我哋都係揀出邊坐出邊，有大排檔 feel 啊嘛，更加有感覺。確實有好多老廣咧都會首選係揀出邊㗎。坐好就嚟睇菜單啦。咁食清湯羊肉煲，首先梗係要揀個鍋底啦。咁佢有清湯鍋底嘅38蚊一鍋。蝎子苦瓜鍋底48蚊一鍋，同埋羊筒骨羊蝎子鍋底58蚊一鍋。入邊有咩配菜呢？就有寫明㗎啦。真係一心一意淨係做羊嘅啫，全部都係羊肉啊！比較特別嘅係呢個鹽煲羊胎盤湯，4到8人份218蚊，但係要提前1日訂嘅喎。想飲嘅話就記得訂啦。我哋睇翻啲羊肉啊，既然都點咗鍋底，梗係唔少得肉啦。最受歡迎嘅咧係羊頸肉118蚊一份，168蚊一斤；羊肉88蚊一份，118蚊一斤；羊腿肉98蚊一份，138蚊一斤。另外佢仲有羊靴啊、羊肚、羊展、羊尾、羊肺、筒骨啊，各種各樣嘅羊啊。比較推薦嘅咧，我覺得呢個羊靴啊，53蚊一份，73蚊一斤。定價咧係比出邊嘅平嘅喎，我覺得好抵食㗎。如果覺得肉類太多唔知點揀嘅，就可以試呢啲拼盤嘅啦。5羊開泰咧就羊雜拼盤嚟嘅，168蚊中盤1到3人份，198蚊大盤3到5人份。下邊嘅咧就光明熟肉拼盤啦，係熟肉嚟嘅喎，238蚊中盤，288蚊大盤，而且係全起骨㗎，所以呢個價咧係唔貴㗎。食厭咗清湯羊想試醬香嘅羊肉煲咧，就可以睇呢幾款啦。有呢個醬爆一品煲啦，198蚊一大煲；羊腩煲193蚊一大煲啊；羊靴加羊小腿188蚊一大煲，同埋個羊肉163蚊一大煲。入邊有咩配料亦都係有寫明嘅，咁佢份菜單咧就寫得好清楚㗎啦，呢嘢均均真真冇拗撬，真係一心一意食羊嘅，唔係講笑啊！後邊嘅咧就係生嘅羊肉啦，推薦嘅咧就有新鮮刀切羊冧68蚊中碟，寫明原汁原味。羊冧咧係羊腿肉嚟嘅。手打肉羊肉丸63蚊一例，鮮羊3寶73蚊一例，真係3寶啊！羊指、羊腰、羊邊非常之補啊！咁亦都係單獨叫嘅，羊邊咧係58蚊一份，羊筋咧就58蚊一份，羊指亦都係58蚊一份嘅。仲有各種嘅羊血啊、羊腰，羊嘅各種部位都喺度食齊啦，可以。後邊咧就係少少嘅蔬菜啦，咁啊全部都20幾蚊一份嘅啫，亦都係有拼盤嘅，唔知點揀就揀拼盤咯。呢度茶位咧係5蚊一位。飯咧亦都係5蚊一碗，紙巾2蚊一包，自選蔬菜嘅22蚊一份啦。主食方面咧係有3款煲仔飯嘅，拆骨羊肉煲仔飯48蚊細煲2人份嘅，68蚊大煲3到2人份嘅，仲有羊肉鬆煲仔飯43蚊細煲，58蚊大煲。臘味煲仔飯38蚊細煲，53蚊大煲。另外普通啲嘅咧又有竹升麵啦、米粉啦、河粉啦，咁啊都係20零蚊啫。最推薦嘅咧係呢個羊肉鬆煲仔飯。煲仔飯咧全部都係現煮嘅，我哋又落單啦。溫馨提示：坐外邊，而且揀嘅係煤氣爐呢種位咧，就可以享受呢個瓦煲啦。其他位置咧係只有人用不鏽鋼煲嘅咋，一樣嘅價錢，唔一樣嘅感受喎。瓦煲咧煲出嚟係好食好多㗎。難得如果過嚟試一次嘅話，我建議都係揀瓦煲啦。不過只有好少台係可以用瓦煲嘅咋。配料係腐乳加檸檬草同埋辣椒豉油。食羊肉肯定要有腐乳嘅。開食之前咧就調個醬，首先要大大嚿嘅腐乳，之後咧就少少地嘅豉油，溝翻勻。好，開食啦！咁非常之快嘅，所有拼盤都嚟咗啦。呢個咧係中份，大概係斤半左右。咁佢呢啲係已經起晒骨，而且熟咗個肉啊。咁稱有陣時咧係會輕好多嘅喎，生肉咧係重好多嘅，所以呢個拼盤聽價係貴，但係其實份量咧係好大，好抵食㗎。煲滾咗之後咧，服務員就會主動過嚟幫你開蓋啦。等我睇睇有咩料先，非常之香嘅羊肉味啊！
木瓜、白蘿蔔、粟米，仲有蔗啊，仲有黃豆添。但係咁香嘅味道咧，係嚟自於佢呢個哇好大嚿羊腿骨啊！湯色咧係好奶白色嘅，好自然嘅奶白色，一啲都唔油，非常之香。我哋嘅羊肉鬆飯都上咗嚟啦，佢唔幫我開嘅，好過分啊！煲滾咗之後咧，就先飲個湯，飲完湯之後咧就可以淥肉啦。呢個咧係羊腩，切得好均勻㗎。呢啲咧就係羊頸啦，係咪好特別咧？肉嘅紋理咧係好靚嘅。呢啲咧就羊肚啦，非常之厚啊，全部都好靚嘅，啲肚好洗得好乾淨㗎啦。而呢個咧係羊展，羊展即係邊度啊？即係佢腿上面嘅肉啊，所以咧係中間有筋嘅。咁我哋落一部分煮住先，滾一滾，因為呢肉咧就已經熟咗㗎啦，唔使煮好耐嘅啫。呢種清湯羊咧，其實世界各地咧都有唔同嘅做法。廣州咧就有自己嘅特色，學習咗呢個煲湯咯，所以學落咗好多蘿蔔啊、粟米咁樣，用清潤嘅方式嚟帶翻出羊肉嘅鮮甜味嘅。根據翻當地人嘅口味調整咯。睇睇我第一份肉，我食嗰個羊肚先，睇下會唔會有酥味。其實咁打住煲坐室外咧，就算今日降溫都完全唔覺得凍嘅，非常之熱啊！個肚好厚啊，好有彈性啊！雖然一樣都係腐乳，但係佢呢度嘅腐乳質量咧係高好多嘅，特別香，特別唔近啊！個味道好順滑，好好食㗎。個羊肚真係越嚼越香，好有奶香味啊！等我試埋個羊腩。個羊肚咧就已經係越嚼越香，好有奶香味啦。佢羊腩咧交得非常之豐富啊！食完之後咧好黐口啊，即係會覺得食完呢餐咧皮膚變得白白滑滑。佢呢度嘅羊咧選材好好啊！全部都有嗰種羊嘅香味，係奶香味啊，唔係羊騷味喎。大羊同埋真係要呢種選材靚嘅羊咧，先會有呢種效果。等我試埋個羊頸啦，點多啲腐乳醬喎，非常之大嚿肉，而且啲肉咧係好嫩好滑嘅。咁食熟肉拼盤嘅好處係咩咧？就係你可以控制到個熟嘅程度啊！你想食爽啲嘅話咧，就可以淥嘅時間短一啲啦；想食腍啲咧，淥嘅時間就可以長一啲啦。咁食咗咁多款啦，仲有最後嘅羊展未試嘅，羊展有個好獨特嘅特徵啊，就係佢中間咧係會有筋嘅，屬於羊腿肉，攞一淥就食無比嫩滑啦。咁羊展肉咧，佢中間有條筋嘅，所以食落去咧係特別會有彈性㗎。佢嘅肉量咧就冇羊頸咁犀利，羊頸真係好大嚿肉，好滿足啊！呢個肉真係份量好大嘅，唔好睇佢一盤幾種收200幾蚊，好似好貴。俾你睇睇每一塊嘅份量咧，真係大㗎，其實抵食㗎。而且咧，全部都清洗得好乾淨。佢上嚟嗰陣時咧，呢個斤兩啊係正重嚟㗎，冇水㗎，洗得又乾淨企理落。呢個咧係羊腩。每一塊咧切得好均勻㗎，咁佢又帶咗少少脂肪呢啲地方咧係特別香㗎，唔係羊騷味。佢呢度個羊嗰陣味咧係有陣奶香味㗎，係要靚羊咧先會有呢種味道嘅。呢個咧就羊展啦，咁你認住喎，中間係有條筋嘅，亦都係口薄非常之均勻嘅。俗話話冬食羊肉賽人參，咁而家食羊肉咧就有溫補氣血、暖中驅寒嘅作用啦。出邊咧就算得翻幾度啊，喺戶外度打翻個羊肉煲咧，都係越食越暖嘅，非常之有效果。羊肉鬆飯，但係上到嚟咧，竟然冇幫我攪勻，我自己努力一下。咁佢嘅煲仔飯咧係現做嘅，但係唔係專門做煲仔飯嘅店，唔過嚟食口味嘅，所以咧係冇起焦嘅。但係俾個米咧係好靚嘅鮮苗米啊，攪勻完之後咧可以做到每一斤都有羊肉鬆㗎。咩係羊肉鬆咧？其實就係將羊肉剁碎啊，但係唔係話剁到好似肉餅咁碎喎，唔可以剁到起膠㗎。起咗膠咧就變咗做羊蓉啦，就唔係肉鬆啦。我就開餐啦，大家試下味道先。呢度咧係畢咗一碗，咁啊仲剩翻好多㗎，起碼有4碗㗎。雖然唔係專業做煲仔飯嘅，但係佢個煲仔飯都好唔錯啊，好乾爽，一啲都唔油膩。個羊肉鬆做得好好啊，外邊咧非常之鬆軟，入邊咧係有好多汁水嘅喎，食落去嘅口感咧好特別啊。雖然佢冇起到飯焦係差少少，但係按口味方面嚟講咧係好完美㗎。見到係好多葱嘅，但係食落去咧係有孜然嘅味道嘅喎，都係因為佢嘅羊肉夠新鮮夠靚啊，所以先堆出嚟咁有汁水咋。
份量都唔細，43蚊細煲2人份嘅話，就咁聽得上去係有啲貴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值得試嘅，因為個肉鬆咧比較特別，而且外邊咧就好似呢類型嘅煲仔飯，睇上去咧係冇飯焦嘅，但係食落去咧會有少少焦嘅感覺，好乾爽啊！就係一啲都唔油。呢個咧就外邊嘅環境咧其實好光猛嘅，而且唔會淋到雨嘅，佢開咗個雨棚出嚟。唔使一陣間咧就坐滿晒啊！而且坐滿嘅人之中咧有一半啊都係長者啊，真係好難得㗎。因為佢嘅人均價格咧其實真係唔平㗎，但係呢間出品實在太對得住個價錢啦，所以咧就吸引到咁多老街坊過嚟幫襯。我覺得最好食咧就係個腩啊，佢上面嗰層皮咧係真係好膠啊，食落去唔係硬脆㗎，而且個羊香味咧係特別濃郁㗎，真係羊香味。呢度係全部都冇羊騷味㗎，只有羊香味。依然都係我覺得全廣州最好食嘅清湯羊肉煲啊！保持到水準，雖然就係每隔半年先營業一次咯。其實我成日都想話試一試嗰個生復食羊㗎，本草綱目有講過嘅，但係因為佢唔營業啊，所以冇計啦，冇得實踐一下。點拼盤嘅好處咧，就係一次過咧就可以試勻咁多種唔同類型嘅羊肉啦。咁中意軟糯嘅又有喎，中意 Q 彈嘅又有喎，大嚿肉嘅又有喎。而且咁樣試完之後，你咪知下次究竟你中意食邊一種咯。免費加湯嘅，呢個服務非常之好㗎。咁我就繼續煮一煮，繼續食啦，真係非常之大煲啊！依家煲咗一段時間咧，啲湯色就變咗濃咗啦。開頭咁奶白色咧，因為佢用嘅就係呢種羊骨，煲出嚟湯咧就奶白色一啲。咁呢個骨頭咧唔好睇小佢喎，食得㗎。我見隔離台啊，人哋白髮蒼蒼嘅老人家都拎住嚟食啊，因為佢有骨髓㗎，骨髓都唔好放過，好值得選一選㗎。食得差唔多就試埋佢嘅湯底啦。呢個係木瓜紅蘿蔔，好難煲爛嘅，好甜啊，好滋潤啊。睇下佢個馬蹄爽唔爽？哇！馬蹄爽唔爽咧就唔使我講啦，應該你哋聽都聽到咯，非常之爽啊，一啲都唔震，真係好爽呢個馬蹄。試埋呢個好大嚿嘅白蘿蔔，會唔會真係未淋啊嗱？咁大嚿白蘿蔔，好有難度㗎喎。非常軟糯，非常之好味。平時咪見到咁大個白蘿蔔，大部分咧都係煲得腍，但係煲唔到入味嘅。但係睇嚟佢同呢個羊骨湯咧係煲咗一齊好耐㗎啦，非常之入味啊，有羊肉嘅奶香味啊。喺擺得嘅羊肉越多咧，湯色就變得越濃㗎啦，煲湯嘅顏色啊，真係越煲越香。加完湯啦，最後就嚟一次過淥晒佢啦。非常之大嘅份量啊！今次咧點解會揀呢種素肉拼盤咧？素肉拼盤中號咧大概係斤半嘅羊肉。咁我哋之前喺芳村食街咧都食過啦，2斤羊肉咧嗰時嘅肉量咧都唔一定有呢度咁多㗎，因為嗰啲咧係山羊肉。羊肉咧就好特殊嘅，一煮咧就縮水好嚴重㗎。咁佢呢種素肉拼盤咧就已經去晒啲水分㗎啦，而且咧係乾稱咁樣稱俾你嘅，所以成盤食落嚟咧肉量係非常之夠㗎。連小伙伴都話好飽啊，陣間要去散步喎。而且咧，我見街坊們食完之後，我個個都由呢個長袖衫食成咗短袖衫啦，就知呢個羊肉滋補效果幾咁拔群。濃郁羊湯啦，而家咧就唔知有羊骨啦，仲有好多羊肉嘅味道啊，所以顏色係變得非常之香濃㗎，好靚嘅湯色啊！食飽咗，等我飲翻啖湯啊！都係精華豉油味道，非常之鮮甜，而且係唔落鹽咧就已經好夠味。咁有少少胡椒味道嘅，但係真係好輕微，好少少嘅啫，唔搶味。主要就係羊肉嘅鮮甜味。咁呢份羊湯咧唔單止味道好啊，而且好膠質嘅，俾你睇睇個煲啊！啱先滗完啫嘛，就已經凝咗一陣膠喺度啊！一關火嘅話，成個面都會係膠啊！呢啲咧係羊肉煲完出嚟嘅膠質嚟嘅喎，唔係油嚟㗎。你就知佢食完之後可以幾咁白白滑滑啊！飲完呢煲湯咧，就真係可以充滿力量，由長袖食到短袖啦。唔知小伙伴飲完之後會覺得係咪都係充滿力量咧？我啱啱見佢話好得啦，都唔知邊方面得咧。我覺得咧係暖身啫，佢唔知得咩啦。我話繼續飲埋煲湯先。消費完畢，今餐咧食咗329蚊。食飽飽有一餐啦，咁光明清湯羊咧依然都係我覺得廣州最好食嘅清湯羊煲啊！咁嚟到光明嘅話，食羊肉煲咧，首推嘅梗係佢清湯羊湯底啦，30幾蚊一份啫喎，用嘅咧就係羊骨熬出嚟嘅湯底啊，本身咧就充滿咗羊香味啦。另外咧再加一份素拼盤啦，素拼盤咧就唔係間間羊肉店都有嘅喎，特別係呢種啊已經去咗骨嘅素肉拼盤啦，係比較少見㗎。咁佢已經冇咗水分啦。
其實好抵食㗎，特別係佢大盤裝啊，咁啊貴咗1/5嘅價錢，但係肉量咧係多1/3㗎，性價比好高㗎。而且人多嚟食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一試個羊靴啊，真係好抵食㗎。所以咧，我發覺好多冇牙嘅老人家咧都會過嚟食羊靴嘅，你知吸引力幾咁大啦。咁家食完咗咧，真係覺得興合合啊，所以大家一齊睇下濱江夜景啦。好，出品好咧，先吸引到咁多老廣過嚟幫襯啦。呢啲咧就叫1分錢1分貨啦。呢間咧人均係貴啲嘅，但係佢出品咧係無論係煮食嘅羊肉，定抑或係配菜都係好食㗎。呢個就係人哋貴嘅道理啦，亦都係咁多老街坊肯幫襯嘅原因。我哋依家咧就沿住寶崗大道一直行，行到盡頭咧就係濱江路啦。我哋向右轉，而家轉過嚟咧冇幾遠就係惠食街啦。之前咧我哋就拍攝過惠食街，有興趣嘅可以睇翻嗰期影片喎。惠食街出名嘅咧係食豬煲。而家已經過咗8點鐘啦，睇下多唔多人等位。哇，都唔少人㗎喎。惠食街咧，如果真係非常之多人，就建議提前可以喺佢嘅微信公眾號嗰度攞位啦，亦都可以喺上面訂位嘅喎。咁喺上個月，惠食街咧就重新開咗茶市，由早上嘅8點鐘開始，開到下晝嘅2點半鐘。呢個咧就惠食街嘅夜景啦，佢裝修咧係好精緻嘅，咁好多人喺度等緊位啊。咁離佢冇幾遠咧就係雀白啦，我哋過去睇一睇多唔多人。過咗8點鐘，而家係水靜河飛啊，冇人要等位嘅。不過我咧就唔算好中意雀白嘅，佢好暗啊，係而家年輕人中意嘅風格咯。所以過年嗰陣時多後生仔嚟行花街咧，佢就會比較受歡迎。價格咧其實同惠食街差唔多㗎。咦，而家雀白都有得飲早茶喎，仲話復刻30年代嘅羊城馳名點心。不過開嘅時間咧就非常之短啦，11月9號到22號，即係半個月到咋，所以我係未試過嘅。咁啊，確實有唔少嘅傳統點心啊，鴨腳扎燒賣39蚊一粒，棉花雞燒賣33蚊一粒，紅桃滑雞脯39蚊一粒，潤腸鯪魚盞29蚊一粒，臘腸鳳尾燒賣29蚊一粒，香煎蝦蓉蘿蔔果25蚊一粒，非常之多有趣嘅點心啊！可惜就得嗰半個月啦，淨係睇名真係好盞鬼㗎。復刻30年代嘅羊城馳名點心，出到咁大，唔知咪真係有咁嘅品質啦。睇完追八同惠食街，我哋就過對面馬路，沿住江邊行啦。而家飲完咗羊肉湯，非常之熱啊！要揾個地方吹吹風、散散熱啊！太補啦！張濱江路夜景靚唔靚咧？右邊嗰度咧就係解放橋，咁嗰邊特別好燈光嘅咧係天河區啊！呢排咧開緊燈光節，所以燈光咧係特別猛㗎，非常之靚。想慳啲錢唔珠江夜遊嘅話咧，就可以睇呢個夜景啦，都唔輸蝕㗎。正前方睇到嘅係越秀區，我係屬於老區啊，所以有好多嘅古建築啊。最近嘅睇到係埃群大廈，埃群大廈上面就係旋轉餐廳，有機會帶大家去試下。隔離好大座嘅咧就係宣日先啦，即係中山醫宣日先醫院啦。行過咗醫院咧，冇幾遠前面咧係蒲洲碼頭，可以坐船去對面嘅西堤碼頭㗎。幾蚊雞好抵玩㗎，日落嗰時特別靚啊！但係呢啲靚咁多嘅咧，就珠江夜遊嘅船啦，1分錢1分貨，幾蚊雞嘅船咧，肯定冇咁豪華嘅。河嘅對面咧就係沿江西路啦，老廣咧就會叫佢做海皮。舊陣時廣州咧係會將過江叫做過海㗎，而河嘅呢邊咧響1980年之後先至叫做海珠區嘅，而老廣咧係習慣叫佢做河南。咁有冇觀眾會知道點解叫做河南嘅？你以為因為佢響珠江嘅南邊，所以就叫做河南？其實就唔係呢個原因咯。根據廣東新語記載咧，人以為在珠江之南，故曰河南，非也。漢章帝時，南海有洋夫者，舉賢良對策上帝，拜二郎。其家在珠江南，常宜洛陽松柏種澤前，隆冬飛雪迎樹，人皆異之。因目其所居曰河南，河南之得名，自夫此。咁翻譯成人話咧，成段話係講緊響東漢時期，即係距離而家2000幾年前啦。海珠區咧就有一個才子叫做楊夫，佢咧就被舉薦到咗洛陽度做官。咁佢退休之後咧就翻咗嚟呢度住，仲帶咗幾棵洛陽嘅松樹翻嚟㗎。咁種咗響自己屋企前面。我查過縣志㗎啦，佢屋企咧就係響海珠區下道路附近。因為冬天白雪掛滿咗松樹，咁形成咗壯觀嘅景象。其他人咧就好驚訝啦，因為係阿楊夫咧將河南洛陽嘅雪啊帶咗翻嚟，所以咧就將呢度叫做河南啦。係咪好過癮咧？同埋氣候變化唔係好大嘅，以前嘅廣州會落雪㗎喎，依家喺廣州你想揾落雪
喺最凍嗰幾日啦，去從化早上6點鐘嗰陣可能會有少少嘅。我哋睇一睇而家正對面好靚嘅呢棟咧，古色古香咁樣樣啊。其實佢咧就南方大廈啦，即係我哋叫嘅博老大廈。咁右邊矮好多咧，小平房嗰間咧，但係都好古典嘅。嗰間咧係西堤嘅郵政。最左邊嗰度咧就有座又係插咗啲旗仔好靚嘅咧，嗰個咧就粵海關啦，係而家小姐姐最中意打卡嘅地方啊。全部嘅古典建築咧都開晒燈，有呢種黃燈嘅襯托之下咧，古典味十足啊！咁除咗建築值得打卡之外咧，最左邊嘅人民橋咧都非常之多人去打卡㗎，因為裝修過嘅人民橋之後真係好靚啊！雖然就全部都係新裝嘅。唔單止我食完羊肉慶合後要過嚟散散步啊，好多老廣啦，食完飯之後都中意嚟呢度散散步嘅，唞唞飯氣，帶細路仔出嚟吹吹風啊嘛。由海珠區咧睇翻越秀荔灣嘅夜景咧係靚好多嘅，因為嗰邊咧就比較多古建築，燈光猛啊。呢邊咧就住宅區為主，樓咧亦都冇咁高，有好多大樹遮擋，所以喺嗰邊望翻過嚟咧反而冇咁好睇㗎。行到嚟左邊咧就係人民橋啦，整體咧係非常之歐陸風情嘅，所以好多小姐姐咧都中意喺呢度打卡㗎。因為佢嘅上落橋位咧確實係同珠江合影嘅好地方啊，影出嚟係幾靚嘅。自從起咗新城區之後咧，河南嘅房價咧砰砰聲咁上去啊！以前就話寧要河北一張床都唔要河南一間房啊，估計而家就會後悔㗎啦。真係好多人中意影相，日頭影、夜晚影，冇時停。特別話凌晨收咗街之後啊，都照影㗎，貪冇人喎。唔打卡，只不過想靜靜地散散步嘅咧，除咗開步行之外咧，仲可以租共享單車過嚟踩住單車，吹住海風，好舒服㗎。因為海珠區呢邊咧係居民區，所以租車同還車都好方便嘅，冇咁多禁停區。而且睇唔睇得出咧，海珠區呢邊車係少過越秀區好多㗎，嗰邊車水馬龍啊。喺嗰邊踩單車咧就冇呢邊咁舒服啦，嗰邊太危險啦。行上咗人民橋，一上嚟後會見到南尾啊，係一個好老牌嘅水療中心啦，真係非常之老牌，撐過咗各種嘅金融危機啊，同埋口罩時期啊，都依然堅挺住喺度啊。不過實在太老舊啦，所以唔建議大家嚟咯。我哋依家喺人民橋啦，前面最多燈光嗰度咧就係天河區啦。前面紅色嗰條橋咧就啱先講過嘅解放橋啦。再前面矮啲嗰座咧就係海珠橋啦。係咪一眼望晒幾個區咧？秋天嘅廣州真係特別涼爽啊！呢排仲要冇落雨喎，遮都唔使擔啊。過嚟散步係最舒服㗎啦。咁對面海皮嘅古建築咧，唔單止好睇喎，仲好有歷史嘅。不過今日食得太飽啦，飯氣攻心，所以下次就介紹過啊。今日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咧，就關咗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分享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